咧，都仍然係有一個咳嗽嘅症狀嘅。我哋話佢哋會咳啦、有痰啦，或者係喉嚨痕啦呢一啲嘅情況。少部分咧，我哋會遇到咧，就係佢冇咗一個嗅覺嘅，係啦。咁但係呢個情況就唔算話太常見咯。咳嗽咧喺今次 Covid 嚟講咧，最常見咧就係一個風熱嘅咳嗽。咁呢個咳嗽咧，主要會有啲咩嘅症狀啦？就係咳嗽啦、大痰啦，而呢個痰咧多數係黃痰嚟嘅。咁亦都會伴有一啲嘅我哋常見嘅感冒症狀啦，例如咧頭暈頭痛啊、周身骨痛啊、喉嚨痛啊，或者有啲出汗嘅症狀嘅。亦都會有一個嘅咳嗽出現啦，例如係一啲嘅痰咳嘅。咁痰咳咧好簡單嘅一個症狀咧，就係佢係咁咳，不特止咧，仲要係咳聲好嘈嘅。咁風熱咧同痰咳咧嘅治療方法咧係完全唔同㗎。咁我哋咧如果係風熱咳嗽啦，佢會疏風清熱解表化痰嘅。咁但係咧，如果係痰咳嘅話咧，我哋會係化痰止咳為主咯。去到後期啦，已經陰性咗啦，但係都仍然係有痰嘅話咧，我哋都要偏向於咧係去止咳化痰嘅。例如係可以食一啲嘅羅漢果水啊，或者係陳皮川貝檸檬水。仲係咳得好犀利嘅病人咧，我哋都建議咧係必須要戒口嘅。講緊嘅戒口咧係所有嘅水果係唔應該食啦。第二咧就係生冷嘢、油膩嘢、煎炸嘢、辛辣嘢係完全唔可以食嘅。咁好多時咧啲人啦一咳咧就開始去食止咳藥。咁但係咧，如果我哋一嚟就止咳，去抑壓住我哋本身入邊要排出嘅痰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冇辦法排出身體入邊嘅邪氣。咁呢個情況咧就會加強咗本身嗰個問題。從而咧令到個咳咧之後咧係好難斷尾，甚至咧係會出現一啲嘅支氣管炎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話咧，就算中醫同西醫都好咧，我哋未必會建議係一開始就食止咳嘅，而係去到後期啦，剩翻個咳未清喎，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止咳嘅藥水啦，或者係止咳嘅中藥咧去處理埋呢一啲未清嘅症狀咯。其實講緊咧蓮花清同金花清咧，都係對應一個風熱嘅疾病啦，係初期嘅患者咧係可能適合嘅，但去到後期嘅患者咧，基本上都冇晒呢個發燒啦、喉嚨劇痛啊，或者一啲熱症嘅表現嘅時候咧，如果再用一啲咁寒涼嘅中藥咧，係會好大影響嘅，更甚咧可能會令到佢頭暈啦，或者係咳唔停啊，呢啲情況都會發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藿香正氣散咧，其實佢係對應一個寒症嘅，因為佢基本上咧係一個治療風寒咧夾雜住一個脾胃問題嘅一個中藥嚟嘅。咁所以咧喺今次 Covid 嚟講咧係唔係太適合我。咁所以咧歸納啦，呢三隻藥咧都唔適合一個瘟疫嘅後期啦，或者係康復期嘅患者用咯。